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專業地產，我係 Stella。今日嚟到又一村內街嘅牡丹路，介紹呢間向南連平台嘅筍盤，我哋一齊望下。呢度係牡丹路富豪苑低層 A 室，實用1346尺，4房雙套。咁呢度有個露台係向正南嘅呢邊，咁同埋呢個有一村內街。望返內街呢係最優質嘅，因為比較開揚啲啦。因為好多都係樓望樓景嘅。咁佢呢間望內街啦。咁呢度呢邊係2間房，呢間都係向南啦。啲房都好大嘅。呢一間係套房嚟嘅，呢個你可以做主人房咯，因為佢都比較大啲，因為有個衣帽間，有個套廁。幾闊呢個廳，廚房就喺呢邊嘅，都好四正，有個個人房、個人廁喺裏邊，個寶燈，客廁。呢間房呢就有個大平台喺後邊嘅，咁佢成間屋其實係南北通嘅。呢邊係向北，你睇幾大個平台，係啦，望住哇呢個靚 house。咁最後呢一間都係一個套房嚟嘅。呢間連車位，如果大家有興趣睇，歡迎隨時敲我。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